OK，咁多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我 YouTube channel，我係 Ken 啦。咁而家就搞呢個 AutoCAD 入面嘅第二篇簡短篇嘅，咁入面我就唔會作過多嘅解釋㗎啦。咁就所有嘢我哋直接開始做，大部分解釋都係一兩個字嘅啫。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想清楚翻啲嘢點樣用嘅話咧，會睇我跟住落嚟嗰一條詳細版嗰條片啦。咁簡短篇就拍一條啦，咁下一條會拍一條詳細版嘅。OK， 事不宜遲就開始啦。咁就聽下歌啦。呢度咁假設我收到一張layout panel 一張 PDF 嚟，咁呢一間係一間公屋嘅尺寸嚟啦，7 米到成5米左右嘅尺寸左右嘅一張公屋圖啦。咁如果喺張 PDF， 我點樣將佢畫翻出嚟咧？咁大家就跟住我做啦喎。咁我就首先刪咗呢個 PDF 啦，咁刪埋呢一個嘢啦，界面啦。咁首先就開一張新嘅圖紙出嚟啦。咁就熄咗啲網仔格仔網佢啦 ，set 個 limit，set 翻個 limit 係42012422000同29700嘅 ，OK。咁就 check 一 check 啦，42000029700啱啦。咁就 zoom， OK， 咁就 set 好咗呢個界面嘅尺寸啦。咁就 set 呢度啦，940、95、135、10度 ，OK 呢個差唔多啦。咁可以着埋呢個90度直角嘅，咁就 right click 呢一個着埋呢一個 point 位啦，跟住 right click 佢，將一啲需要嘅嘢着埋佢，例如 end point、middle point、central point、extension point。OK， 差唔多啦，呢啲都聽佢着埋呢啲差唔多啦。create 兩個新嘅 layer 啦，一個就係 Builder Work 呢個 cyan 嘅顏色佢。開一個新嘅 layer 咧，叫 DIM Dimension 啦 ，DIM Dimension 啦，咁就俾個紅色佢 ，OK， 咁就有兩個 layer 就差唔多啦。咁就撳喺 Insert 呢一版入面，就撳呢個 Attach 啦，就將我呢張 PDF 嘅 panel， 即係我收到人哋嗰張 panel 咧，撈入嚟。咁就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正常我哋應該要睇一睇嗰張 panel 有冇提供一個比例俾你嘅。如果佢有提供呢個比例俾你嘅話，咁就最好啦。如果冇嘅話，都有其他方法嘅，就到時候再搞啦。咁呢度有提供俾你1比50嘅 A3。咁我呢度咧 OK 啦。跟住佢問，求其點一點啦。佢問你個 start point 喺邊度啦，咁求其點一點啦。咁佢問你嗰個 scale 比例幾多啦？啱先1比50嗰個係咪？咁我輸入翻50 ，enter。咁呢一張 PDF 就輸入咗入嚟啦。咁我需要將呢張圖揀選咗佢之後咧，將呢張圖校成透明50，係啦，咁就變咗透明㗎啦。咁首先我哋要科複數，究竟呢張圖而家嗰個尺寸啱唔啱嘅？畫一條 line， 點一點呢個7450呢條數，度一度佢係咪745咧？咁就744.9差唔多就得㗎啦。OK， 咁我哋就正式開始畫啦。咁首先咧，呢個 layout property 呢邊咧，我哋係一個0嘅 layout 版面入面嘅，我哋需要進入呢個 Builder Work 呢個版面。咁就進入咗之後咧，咁 SCSC test 下佢係咪真係進入咗啦。你見到係之後咧，就開始畫啦。咁撳 rectangle 啦，呢個正方形啦。首先由最上，首先要睇一睇啦。呢個7450乘5000就係呢個界面嘅範圍啦。咁就 add 7450同埋負5000。
咁啊，咦 ？add 7450同埋5000負5000，sorry， 重新嚟過。左上角7450負5000 ，OK。咁呢面牆有幾厚咧？我哋要度一度啦 ，di， 咁就約網200嘅。咁啊點一點呢？我哋啱先畫嘅一個正方形之後，撳一個 offset， 咁就輸入距離為200，咁就向外點一點，咁就畫咗大致上個形出嚟啦。咁就再畫一個正方形啦，咁就點翻一點，係啦，負1200同埋呢個1200嘅，咁就將佢爆咗佢啦，然後將條線複製向上推，約摸係150 ，OK。咁就畫埋呢一個正方形啦，呢個正方形就係點一點，咁就約摸係負1850同2100嘅，負1850同埋2100 ，OK。咁就 offset 佢啦，呢個距離應該都係200嘅啫。咦，唔係喎，咁我度一度佢啦 ，di 求幾個點為150 ，OK。咁就撳呢個 offset 啦，150向內點一點嘅之後咧就差唔多啦。咁啊再將呢條線向下拉，貼翻我哋而家畫咗嘅呢一條線。貼翻佢，爆開佢，撐咗佢，貼翻佢。OK， 咁多出嚟嗰啲咧，一陣可以再刪啦。咁就再畫埋呢一條線。咁由呢度到呢度咧，就應該係300嘅。咁啊畫出啲啦，唔緊要啦。咁做到呢度到呢度咧，就係500嘅。再畫出啲啦。咁咧畫埋呢一節啦，就再畫多個正方形啦。去到呢度約摸係1300同埋負100嘅。咁就再畫多個正方形啦，貼翻呢個角啦。去到呢度約摸係負100同埋200嘅，100同埋200。OK， 咁大致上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可以畫埋呢一隻門啦。咁首先呢，就畫一條拉向上，去到呢個2100嘅數字呢邊，跟住咧就向呢邊畫多一條多出嚟嘅線，長咗唔緊要嘅，跟住再畫一個約摸嘅長方形係200負50，咁啊200同埋負50 ，OK， 呢個正方形就畫咗啦，咁呢條線可以刪啦。再將呢個正方形複製，向上移動，咁啊約摸，sorry， 再將呢個正方形複製，點一點向上移動，係1100嘅。OK， 咁啊再畫多個正方形，
約莫係1000同埋50，1000、50，咁就再畫呢個弧啦。咁首先畫弧就要揀呢個 start central end 啦。咁 start point 喺呢度 ，central 喺呢度 ，end 喺呢度，係90度。OK， 咁呢度就畫完啦。咁仲爭呢兩隻門嘅，咁就先畫咗呢一個正方形啦，揀翻佢哋嘅交匯點，同埋約莫度一度佢尺寸係100同埋150，100同埋150。OK， 咁就再畫埋呢個。呢度100同-50，再將呢個正方形 copy， 850，接翻佢。OK， 咁啊畫埋呢個正方形啦。呢度係幾大呢？約莫係800同-40嘅。咁啊畫埋呢個弧啦，係800大嘅弧。咁啊 start point 喺度啦。end point 係800啦 ，central point 係800啦，打90，得，唔緊要，而家調轉 ，start point 喺度 ，central 喺呢度 ，central point 喺呢度 ，end point 喺呢度 ，OK， 咁呢隻門就畫完啦，咁就仲爭呢一隻，咁再畫個正方形啦，係-50同150嘅。咁再將呢個正方形咧 copy 過嚟，去到呢度係約莫700，咁就咁 enter 啦，再畫多一個正方形，呢度係-40同埋650嘅，650嘅半徑，再將呢個start central 係650 ，end 喺呢度係90度。OK， 咁就畫唔到唔緊要嘅，校翻好佢，約冇得㗎啦。咁就大致上差唔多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縮翻細佢之後咧，就將呢張底圖咧揩一揩佢。咁啊，大致上見到個外形㗎啦。咁我哋咧可以將所有嘅嘢框住佢之後，撳呢個 trim。咁一個 trim， 要將啲多餘嘅線剷咗佢，將啲多餘嘅線唔要，剷晒佢。OK， 仲有冇啲咩多餘嘅線呢 ？OK， 仲有呢幾條，仲有呢兩條。好，咁大致上個外形就好接近㗎啦。咁啊，着翻個底圖啦，再補翻啲線啦，例如隻槍呢一條線啦，咁啊畫一條拉喺翻中間，追到最頂貼翻佢嘅中心點，咁啊再將呢條線 copy 一條過嚟呢邊，咁幾多咧？約莫係30就30啦，咁就仲有陽台呢度。首先呢一度要補翻一條線，我哋就再畫多個正方形，去到呢度係約莫-200，約莫係200同埋-3500嘅，呢度200-3500，再畫一條
十字嘅交叉線對翻佢。咦？唔係喎 ，move 一 move 佢，貼翻先，跟住再將呢條線向下拉，拉幾多咧？拉落50。OK， 咁啊似人，咁就拉啦。咁就首先熄咗呢個角佢啦，熄咗個90度角佢之後咧，可以正常咁做翻個直線。咁啊打埋個交叉佢。OK， 咁呢張圖就應該七七八八啦。咁而家差啲咩咧？就爭啲文字啦。咁我哋可以將我哋啱先畫嘅嘢框晒之後，搬埋隔離啦。咁啊，show 翻呢一張圖出嚟，我哋可以將佢搞翻明啲啦，100%。咁首先啊，爭啲字啦，同埋爭啲嗰啲 dimension 嘅。咁啊，首先就打一打行字。求其標個尺寸睇一睇，需要校幾大個字啦。咁啊，呢一個就係我哋標咗嘅尺寸啦。咁個碌落去其實真係好細粒嘅。咁我哋撳翻個 property 出嚟。咁啊，試下將呢個字體喺 text 呢度校翻大佢。咁啊，校100睇睇點樣。100好似都係細緊啲，咁校150啦。150差唔多啦。OK， 咁可以將呢條 dimension 嘅線鏟咗佢啦。咁就去 annotation 呢度咧，有呢個 dimension 嘅一啲 detail 啦。咁啊 create 一個 new 嘅 style 嘅。咁啊撳 continue。咁先進入咗呢個 text 呢一欄入面，將啲文字改為150啦。跟住咧就睇睇我哋呢個預覽嘅界面啊。首先我唔想有小數點啦，咁就撳呢個標嚟呢度，將呢個小數點啊兩個數字校翻0，係啦，一個就夠，一個都唔少就夠啦。跟住仲爭啲乜嘢咧？首先啲線啦，仲爭啲線要校翻大佢，同埋咧，我想呢一個指住弧呢條咧係要直嘅，咁咧就喺 text style 呢度校。我想咁樣，咁有幾個形狀啦，又可以係咁樣直啦，可以係咁樣貼住啦，同埋咁樣嘅。咁呢個同呢個嘅分別就係個弧呢個數字會咁樣嘅，咁我就最想用呢個。咁仲有就係校翻啲線啦，啲線嘅尺寸。首先呢個30。咁就約莫睇咗條線，你啱先突咗少少出嚟啦。我想再長啲，60。OK， 60差唔多。咁呢一個就再校60睇睇點樣啦。OK， 呢度就縮細咗啦。我想再高啲嘅，100。OK， 100差唔多。咁呢個仲有啲咩咧？係啦 OK， 咁進入去另外一 part 呢一度，我想好似佢咁樣有條線撇過嚟嘅話咧，呢度需要咁樣調校一下，將跟住再將佢校大佢100。OK， 咁呢就會多緊呢條咁嘅線嚟。仲有啲咩咧 ？OK， 差唔多啦。OK， 咁校咗個 style 之後咧，喺度 close 佢啦，喺度揀翻你啱先 set 嗰個啦。OK 咗之後咧。我哋要進入我哋嘅 layer， 校翻呢個 dimension 呢度，咁就進入你個 annotation 呢個頁面就校 linear 呢度。咁啊，首先7450，我哋可以直接好似度我哋嘅數啦。咁首先度個大數啦，度完大數之後就度呢個每一 part 嘅細數。6150，跟住撳 continue， 掂埋呢一個，再掂埋呢一個 ，OK， 再將呢啲數搬翻上去，
再將呢個100可以貼翻去中間位。OK， 咁啊，執埋呢度5000啦，再將呢個數搬上去啦，搬走啦，跟住再畫一畫門與門之間嘅距離啦，2050，再校呢個咁 continue 就係OK， 咁呢度就有少少奇怪啦，呢度少咗2個 mm。OK， 呢度少咗1個 mm。OK， 咁啊似樣啲，咁啊搬開佢啦。OK， 仲有啲咩咧？仲有呢啲些許嘅尺寸。咁啊畫埋佢啦。我哋去將呢啲圖再搬埋啲，方便大家睇。咁啊熄咗呢個 property 佢 ，show 呢一個尺寸2900呢一個先啦。再 show 呢個100 continue 850，同埋呢隻窗嘅高度嘅，咁可以將呢個搬過少少，唔好阻住啲數字啦。咁啊呢條就可以將呢個箭嘴搬過啲，又或者貼翻埋佢中間部位。咁就再將呢個畫埋出嚟啦。1950同埋300 continue， OK， 我將呢個300搬翻過嚟，貼翻落去。呢度就有少少問題啦，不過唔緊要嘅。嗰1個2個 mm 其實一啲都唔緊要嘅，完全唔影響到張圖嘅問題啦。咁就再將一啲尺寸全部標晒佢出嚟。好，咁大致上就差唔多，呢啲我就唔標啦。咁就進入下一 part 就係文字啦。咁我就再 create 多一個 layer 叫做 text。咁啊，將啲字俾個顏色佢，改為綠色。咁啊，首先 text 呢度有分兩種啦。我哋用呢個 symbolize 先。咁就求其 point 點一個位之後，佢問你嗰個 high 嘅高度幾多嘅，你可以輸入150，然後佢問你嗰個旋轉嘅角度幾多啦。咁我係一條平時打字過去嘅話，輸入0就 OK 㗎啦。咁就開始打返嗰啲字啦，例如可以用空間啦。OK， 呢隻字嘅大細好似唔夠大，咁可以撳 Ctrl+1 開返呢一個 property 呢個界面出嚟啦。點一點個文字之後，再將佢搞返大嘅，例如搞100差唔多啦。咁我咧就熄返佢。咁由於我而家喺 dimension 呢個空間打字咧，所以啲字咧係屬於 dimension 呢個 layer。我需要將佢轉返做呢個 text。OK， 咁撳 ESC 之後咧就會轉咗之後咧，但係你仍然會進入返呢個 dimension 嘅 layer。你需要調校返佢，去返呢個 layer，make sure 喺呢個 layer 度畫嘅。咁啊，再將啲字 Ctrl+C、Ctrl+V copy 返佢啦。呢個係廚房，搬返好佢。哎呀，呢個係廁所，呢個係陽台。
好，呢個係走廊。OK， 咁呢個字需要旋轉下啦，咁就撳樓梯，求其點一個位得㗎啦。咁就因為我開咗呢個鍵，所以咧我永遠都係90度嘅，我直接撳就得啦，連數字都唔使打。咁咧仲爭啲咩咧？仲爭啲 hatch。咁呢一個界面咧，我呢一張底圖咧任務就完成㗎啦。咁我可以 delete 咗佢。OK， 咁我仲爭啲 hatch， 我就需要喺呢度撳個 hatch， 揀翻純色，校成黑色之後咧，就將一啲呢啲實牆校轉咗做黑色。黑色係專貨啲實牆同埋一啲結構嘅牆嘅。咁仲有就係呢一隻咧，可以解為一啲嘅 partition 啦，即係間牆啦。咁我就搞翻佢做白色。咁就俾翻個大比例佢，例如30有啲太大啦，我校翻20，校翻細佢，20差唔多啦。好，咁啊大致上張圖就完成啦。咁啊同我呢一張，同我收翻嚟嘅呢一張圖紙咧，就相當之接近㗎啦。咁入面有好多嘅指令啊之類嘅嘢咧，可能大家之前冇睇過我 YouTube 嘅一啲片啦，咁歡迎大家去睇一睇我入面一啲嘅教學嘅，就之前曾經上載過一啲嘅指令教學篇嘅一些嘅圖喺度嘅，一些嘅一啲嘅 comment 嘅介紹喺度嘅，咁又或者大家有興趣嘅就再睇我下一條片，就一條更加簡單嘅、更加複雜啲嘅、更加深入啲咁講解下我啱先用到嘅一啲嘅指令，用到一啲嘅頁面、一啲嘅 panel 嘅再詳盡啲嘅解釋啦。咁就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聽。